肥佬關教你咩事啊？佢憑咩無啦啦發我脾氣？佢做咩請細伙？其實師傅係冇底薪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哋咧係靠學員啲合格率嚟賺用嘅。一般啲駕校咧就會派架車俾每一位師傅啦，但係要自己入油嘅喎。如果你 pass 咗，師傅大概就可以賺到200-300蚊啦。但係一次學車油錢都要成百蚊啦，落到袋就得返1-2嚿。但係如果肥一次油錢就要貼埋30-40蚊，再肥多次，師傅啊直頭要蝕住錢教你練車。你話佢嬲唔嬲啦？我咧就做咗呢行咗3年啦，我哋駕校就唔同啲啦，油錢全部係由學校包底㗎，就算學員肥多幾次科，用咗幾多錢油都冇所謂，學校俾啊嘛，就係想啲師傅教得舒服啲，學員又學得開心啲啦，咪就係啲師傅先至咁有耐性啊，你明㗎啦。